嗱，加水之前咧，就試下打開前面個水蓋先，再拎起呢個芯，你會見到有個水喺度嘅。咁咧，你會見到中間有個水一個配件，但係你要確保運輸途中唔好撞甩咗。如果撞甩咗咧，直接入水咧就會引致部機漏水嘅，所以要用之前確保呢度冇鬆脱就可以噶啦。咁你就可以就咁擺翻落去，扣翻落去呢度，一拍就可以啦。